係今晚咧同大家講一個題目啊，就係講占卜。嗱，你一聽到占卜咧好多人都會覺得咧，又講啲迷信嘅嘢但係唔好唔記得咧，我哋中國嘅萬世師表，中國人我哋嘅聖人咧，孔夫子咧，佢好迷信咩？你知唔知孔子係精通易經㗎根據歷史文獻啦佢讀呢個周易即係周代嘅易經咧讀到緯篇三絕即係揭嗰啲牛皮繩啦，要嚟綁住本書嗰啲啦就係揭到條繩都斷埋。佢為咗易經咧寫咗易傳即係十易啦，去解釋易經好多嘢。呢個係佢晚年嘅時候佢真係深入去探討易經。佢唔係將呢一個當做咩迷信嘅嘢，唔係咩宗教嘅問題，而係咧佢將古代即係我哋而家講上古嘅期間咧，唐虞夏商咁多代啦，人哋要嚟占卜吉凶呢個巫術呢本書咧提升到去探討哲學倫理宇宙規律人生態度嘅經典，教導我哋大家咧個世界變幻才是永恆，瞬息萬變，我哋點樣喺立立亂亂嘅世界之中咧，保持正道，揾翻啲智慧。嗱，孔子啲人成日都話迷信，唔好意思啦，好多人成日講話人哋迷信咧，自己係最迷信。佢哋迷信嘅係乜嘢咧？係一種宗教，嗰種宗教咧就叫做科學主義 （scientism）。佢哋所講嘅科學唔係科學，一啲都唔科學。佢哋講嘅係科學主義咁今日唔詳細去講嗰啲問題啦。總之咧，人哋會話你好迷信咁係嘅。我哋中國人咧，最近呢幾代搞占卜啦，的確係有好多係怪力亂神，孔子都一定唔贊成嘅嘢唔好意思好多人咧就喺度掠水，喺度揾快錢，喺度即係亂搞。但係傳統咧，你睇下我哋六經裏邊嘅易經佢裏邊所包含嘅智慧絕對唔簡單咯。咁咧，長哥咧呢幾年咧猛咁開班就教占卜。咁啲人長哥你搞埋啲咁嘅嘢正經嘢唔搞咁點解呢個唔正經咧嗱，我首先要同大家講，我心目中嘅占卜係咩嘢咧你諗起占卜咧，就諗起嗱，以前用龜殼啦，幾多千年前咧而家咧你就去譬如黃大仙嗰啲地方就求籤啦呢啲咁其實我心目中唔係講呢啲係講我哋想知道一啲嘢，就去問上天，就係咁我睇咧就係一個 GPS 系統使用，就係咁啦。所謂 GPS 咧就係一種衛星定位嘛，係嘛？即係話咧有個衛星喺上邊，或者好多個衛星啦我哋揸車咧你有兩個 mode， 兩個操作嘅方式可以混合使用嘅一個咧就係你自己決定條路線，一個咧就係問嗰個機器，而家 AI 咁方便問嗰個衛星導航系統
問佢我點行咁啦，佢又會帶你去噶啦，就係咁咯嚇。咁咧你問我啦嚇，信唔信呢啲嘢嘅咧？我就係覺得呢一個就係我哋比喻咧，就係人性同埋人算同埋天算。成日都話人算不如天算啊嘛，咁我哋採用一啲手段，譬如一個衛星導航系統，去揾到一啲我哋想知道嘅嘢，等佢指示我哋。嗱，老實講啦 GPS 啦就唔好信到100%嚇。如果唔係咧，佢有咩差錯咧，就算佢99%幫到你啦，通常冇咁多嚇。由於好多嘅客觀嘅原因咧嚇，我都試過喺內地啊，尤其是啦啲人用 GPS 咧爭少少咧，就搞到好麻煩嚇。咁又唔係佢錯，係好多客觀嘅原因咁啦。GPS 你要識用，你要知道幾時用佢，乜嘢係靠唔住。我哋而家所講呢啲占卜咧，都係咁。本來咧人算不如天算，上邊嘅指示一定係叻過我哋1億倍嘅嚇。只不過咧就係咧，我哋點樣搭通條線去攞嗰個真相落嚟嘅時候咧我哋有權限啦，要可以 assess 啦我哋要等等可能出錯就係嗰度啦。咁咧，阿長哥而家教呢啲所謂占卜咧，我就叫做天啟啦，係佢哋咧通常叫通靈嘅，係 channeling。就係咩叫 channeling 咧？作為動詞咧，就係有嘢就問上邊，等上邊指示你。我嘅理解就係咁咯占卜都係咁啫嘛咁咧，而家我通常教咧用呢一個方式去做天啟咧，做占卜咧係較4味嘅。你可以話係第一代、第二代、第3代、第4代。呢一次咧，即係夠時間講第一代第一代咧就係呢一個啦。嗱，你最近呢幾年啦，你上長哥嘅堂咧都見得唔少噶啦呢兩支咁嘅嘢，有時用1支添咁就得噶咯喎咁神奇嘅咁如果你唔知我講乜咧，咁你哋睇住我而家做咯喎而家咧我就 set 咗佢啦，即係我嘅設定咧佢係指向前邊嘅，睇唔睇到？佢係指住前邊嘅指住前邊咧就係0啦，0即係 neutral 中性。向外翻咧，即係話咧如果佢咁樣翻出嚟咧就係 positive，就係正向。而家我就設定咗佢係向前啊嘛，咁樣嘛咁樣咧就叫負啦向內翻，裏邊嗰度翻咁得唔得譬如咧而家咧我就咁講啦，我要問一個問題問一個問題今日係唔係星期4？嗱佢先一答啦，唔係no 咯尋日嗱我而家等佢定翻先，向前啦，係尋日係咪星期1？尋日係咪星期1？我未問完啦，佢已經話 yes 啦，因為今日禮拜2啊嘛而家問長哥係咪27歲 ？no 咯，就係咁啦香港嘅特首係唔係女人？而家香港嘅特首係咪女人 ？no 長哥今年有冇去過英國？長哥今年有冇去過英國？冇咯，你睇到就係咁啦。仲有好多嘢可以問㗎
你可以佢同你測試人你同人嘅關係啦，你而家嘅思想啦譬如嚇而家我你睇住呢度指住呢度啦我而家要問我而家咧就係諗一啲嘢喎我諗住一個我好中意嘅人，我對佢講我愛你，我愛你，我愛你。嗱，佢而家係咩啦？我而家諗起一個我好憎嘅人，我想去咒佢，我想佢快啲去死，我想佢死。嗱，咁而家咧就向裏邊啦，呢個就係負性噶啦。我而家話我好唔開心啊，我好嬲，我好嬲，我好激氣啊，我而家好激氣。嗱，講下就係噶啦。思想就係能量，呢兩支嘢咧就係要嚟測試個能量嘅，即係話而家呢度周圍嘅能量係點樣啊咁咧主要咧佢都係而家我哋咁樣用咧就係測試啲能量，同埋去攞我哋想要知道嘅嘢啊嘛。但係自古以來咧，過去幾千年咧，呢支嘢咧主要唔係咁用。主要唔係咁用，係要嚟一支嘢叫做乜嘢咧？就叫做 dowsing rod dowsing 咧 to douse D-O-W-S-E 呢個動詞咧就去揾嘢咁樣解咁我而家就叫佢去揾嘢啦我而家問佢啦譬如啦揚州喺邊度？揚州咧係我呢度我屋企附近一個島，就係太平洋嗰個洋。揚州你指俾我睇嗱，就喺嗰度啦。佢指住嗰度，你睇到佢係咁樣要嚟揾嘢㗎。咁現在咧，因為呢度得我一個人啦我就冇辦法俾你睇。你上堂我睇咧就係話Helen 喺邊度，佢就指住 Helen 嘅。阿笨喺邊度？佢係指住阿笨佢係同你揾嘢嘅。下次你揾唔到嘢咧就用呢一支嘢去揾咯咁咧就係呢支嘢就係咁樣用噶啦咁再講一次咯。而家我用嘅咧係一對啦你睇到一對咁你上網買到嘅，或者你嚟綠野林咧我哋有一啲係經過我哋嘅能量去開光嘅就叫做開光啦即係同佢溝通過做過嘢嘅咁咯。咁呢一個咧好多個名㗎，英文咧就叫做 dowsing rod 或者叫做 divine rod。divine 作為動詞咧就係問下上邊嘅意見，上邊咧俾我哋啟示，要嚟攞啟示嘅棍嚟嘅。以前係一支棍嚟嘅我哋中文名咧有叫做探測棒啦能量棒啦地靈尺啦尋龍棒啦探龍針啦占卜棒啦風水權杖啦好多個名嘅。咁咧據歷史考證咧，喺我哋中國喺西方嘅社會有5000年嘅用力做咗，唔係尋日長哥呢班人發明㗎。咁咧佢個原理咧就係你話即係點解佢會喐嘅？點解佢會喐嘅就係咧用而家我哋科學嘅術語講咧，就係咧我哋利用我哋個身體嘅靈動度，因為我哋會係啲能量咧係會令到啲嘢喐嘅，將裏邊我哋身體非常之細微、非常之精緻嘅感應咧，透過呢支棍啦睇住佢點樣擺，就係釋放出嚟。即係話咧，其實我身體已經知道咗，所有嘅答案都喺裏邊噶嘛咁咧我哋就，但係你睇唔到啊嘛，我講你唔信啊嘛咁咧，
同埋我哋本來知道咗嗰啲嘢已經係下載到㗎啦，但係我哋唔知道我哋唔識得去，唔係個個咁叻嚇。修行到咁上下咧，你就會做到啦嚇。但係喺未達到嗰個維度嘅時候咧，你要俾人睇，你要俾自己睇，所以咧就用呢啲有形嘅嘢啦，即係喐得嘅、睇到摸到嘅嘢咁咯嚇。咁你得到咗正確嘅信息。咁以前咧啲人咧嚇要嚟揾嘢嘅，揾乜嘢咧？揾金礦啊！其他嘅礦物啊，揾人啦，揾啲物件啦，譬如阿爺嗰陣時冇保險箱，將佢啲身家財產埋咗喺地下，珠寶啊咩啦嚇，咁你去揾佢翻嚟咯，揾水源開井啦，揾古蹟啦，即係就係用呢啲咁去揾嘅。咁咧，我哋人點解即係嗰支嘢會喐嘅咧嚇？即係我哋身體本來係一個導電體嚟嘅嚇，將上面嘅信息帶落嚟呢度。咁咧只要我哋嘅心好靜啦，全神貫注嗰支尺咧嚇，咁咧佢支尺咧就會受到地靈氣微弱嘅牽引力嘅影響擺動嚇，就係咁啦。如果有地靈氣嘅咧，咁佢就會有指住；冇咧，佢就唔喐。咁咯嚇。所以咧，其實科學而家開始係有得解釋呢啲嘢嘅，都係將我哋身體嘅感應嚇。嗱，常哥咧遲啲我會介紹我話4樣嘢啊嘛。你去到第3代、第4代咧，就好明顯啦。就睇到原來我哋個身體咧。係知道好多嘢，但係平時我哋咧就探唔到，就要用一啲方法去大家睇到、感覺到，就係咁啦。最古老呢一個咧，我叫1.0第一代咧嚇，其實就係咁嘅，得唔得清楚咯喎咁咧就係講下即係呢個寶貝先啦嚇。咁尋龍石有幾個特性嘅，係佢係咧我想你明白咧其實佢係擺動非常靈敏嘅工具嚟嘅即係咧我揸住佢嘅時候咧，我想你睇咧，唔係我控制佢，我控制唔到佢㗎，佢自己喺度揈嘅好多人都話係唔係個個人都用到嘅咧？原則上就係嘅。我嘅比喻咧，其實就係好似個藍牙喇叭咁啫嘛我呢度有個藍牙喇叭喺度呢一個我藍牙喇叭好重呢個藍牙喇叭點解會響嘅咧點響法嘅咧就係因為我用另外一個器具啦，譬如手機啦喺手機嗰度咧就播音樂。如果我駁通咗佢咧佢就喺嗰度播。藍牙嘅原理就係咁嘅啩，係咪？咁咧你想駁通個藍牙咧你又要同佢做 pairing， 即係配對你配對到佢，咁咪用到咯，就係咁啦。咁好多人咧揸住我支嘢咧有時得有時唔得嘅，有啲人得有啲人唔得嘅，佢配對唔到啊嘛，佢唔睬你啊嘛你嚟上堂咧，慢慢就係試過解釋俾你聽點解靈擺又係咁啦，呢個係咁啦配對唔到嘅咧配對唔到你點算咧？佢硬係唔喐，或者佢亂咁揈咁總之咧，佢係擺動好靈敏嘅工具嚟嘅。佢係隨時受好多意念影響嘅，即係話咧，我而家喺度做緊嘢，你喺度諗咩嘢咧？如果你嘅能量係強過我嘅咧，咁我呢啲冚唪唥都廢晒㗎啦。佢咧就係聽你話就係咁。呢個其實可以比賽睇下邊一個係佢最聽邊個話咁咯咁咧就係所有嘢嘅能量場咧
所有嘅信息場咧，呢一個咧都會受到影響嘅，咁咯嚇。就係你要佢用得好咧嚇，唔係玩玩下㗎咯嚇，你要同佢建立關係，互相信任。你要信佢係喺度幫你嘅，你要尊重佢嘅，你要同佢溝通嘅嚇，你要冧佢嘅即係咁咯。常哥成日講啲靈擺啊嗰啲咧，甚至我哋講個頌缽啦，嗰啲一樣嘅啫，唔好當佢係死物嗱。咁原則上咧，佢乜嘢嘢都測到嘅，佢乜嘢嘢都可以話到俾你聽嘅，係咪真㗎？嗱，我一陣間臨尾咧，我就講俾你聽。我上堂咧，去到尾嘅時候咧，我都係咁樣講嘅就係你要用得好咧。首先就係你作為使用者咧，你要擺低你啲雜念先，唔好一路做咧，一路就諗緊你今日嗰一手匯控跌咗幾多，或者唔好一路做咧，一路諗聽晚嗰餐飯店喺邊度開嗰啲咁嘅嘢咯嚇。你要個心要好靜，咁先至會準嘅，咁佢先至會同你合作嘅，咁咯嚇。就係嗱呢一支嘢咧就淨係用呢個方式嘅啫嚇。佢總之佢係一係就打開，一係就合埋，就係咁啦。嗱，再示範多一次俾你睇下。南無阿彌陀佛，哇好勁，係咪啦？再嚟一次耶穌我愛你，耶穌可憐我，嗱係咪啊？係咪啊？咁咯你快啲去入醫院睇醫生，聽日嗱你咁咒人咧，都係一樣嘅咋。其實你係放送緊一啲負能量之馬，就係咁咯。所以常我成日都話你去用你嘅意念去整衰人，呢個就叫落降頭打小人咩嗰啲啦你想人哋好，你送愛、送光、送關懷、送支持嘅力量，呢個叫做祝福或者叫做加持，同埋嗰樣嘢嚟㗎。不過係一個係正向，一個係負性嘅啫嘛。好啦，咁繼續講咯講翻呢支嘢咁呢支係點做嘅咧其實咧可以自己做㗎一陣間我教你以前咧最早嘅時候咧，佢哋係用啲樹枝個丫叉嗰度做咁咧就係用蘋果樹啦，用榛木啦，用山毛櫸啦，用赤楊嗰啲咩樹枝咁點解用嗰幾種樹嘅樹枝咧？我唔知啦我都未見過咁咯咁後來咧就有人用金屬啦，用銅啦，用鐵啦或者咧就係揾一啲本來係 L 型嘅棍咧管咧就要嚟做咁其實咧你唔使一定要買呢一個㗎，你用平時嗰啲三架咧，三角形要嚟掛出衫嗰啲三架咧，嗰啲你屈下佢就係可以做到㗎不過咧，哎呀唔好搞咁多嘢啦嗰啲做到咧都唔係咁好用嘅，因為尋龍尺啦，同埋頌缽同埋靈擺一樣理論上咧就係用好多方式都可以搞掂嘅，可以一物幾用嘅，揾條鎖匙都可以將佢變成呢個靈擺啦，係咪？但係咧你想係方便，想可靠，想得心應手，都係去揾一啲專用嘅，即係英文講係 dedicated 嘅，唔用嚟做其他嘢嘅。我唔係用呢支嚟挖嘢去吉嘢咁樣淨係用嚟做占卜，就係咁啦咁咧就係點樣用咧？而家嗱，我成日示範咗俾你睇㗎啦就係咧兩隻手好似我而家咁樣揸住佢
就等嗰啲佢嘅指針咧可以擺得嘅，就係咁咯嚇。咁係要你係心無雜念咧嚇，就係喺個心裏邊或者講出聲你想問嘅問題，我想你要知道嘅嘢嚇。譬如乜乜邊位你冇見佢好耐啦，係咪尚在人間？佢而家係咪喺香港？佢係住喺邊一區？我有冇機會去再見到佢？佢而家健康好定係唔好？佢係唔係入咗院舍，即係老人院？即係呢一啲咯。咁你要識問咧，佢就合適嘅時候咧就會俾晒啲真相你噶啦。咁而家講下咯。不如講下歷史先嚇。以前係點嘅咧？咁咧而家咧歷史考證咧喺史前好遠嘅時代，古代文明咧就係冇嗰陣時冇文字嘅記錄噶嘛，係嘛？所以冇辦法睇到人哋寫低咗嘅嘢，但係有一啲歷史學家推測咧就係以前我哋嘅祖先啦，好早就要用樹枝去揾水源嘅。嗱，呢一個係佢哋基本嘅生存技能嚟㗎因為揾唔到水源咧就渴死㗎啦，就冇辦法定居咁咯。咁咧就據說咧嗰陣時佢哋未越居嘅，即係住喺山窿裏邊。有啲山窿咧，有啲圖案就係唔知佢畫乜嘅。有人咧就話嗱，呢幾個圖案咧就係最早期嘅占卜嘅證據。佢哋係用一啲咁嘅而家我哋所謂嘅尋龍尺啦，係去做嘢嘅咁嗱，呢一個咧都係推測嚟嘅啫冇確實嘅證據。呢個係講緊幾千年前喎但係咧，如果你而家講翻500-600年前咧咁咧就有記載啦。嗰陣時咧中世紀嘅時候咧就係佢哋要探測去揾好多礦物即係金屬嗰啲咯咁咧就係而家揾得翻佢哋文字嘅記錄啦，就喺德國同埋喺英國15世紀中期，即係而家講咧差唔多600年前咧嗰陣時嘅礦工開礦嗰啲人咧就用嗰啲木棍咧係去探測邊度有鐵嘅礦，邊度有銅嘅礦，邊度有銀嘅礦，就係咁咁咧點知咧咁就係喺500幾年前1556年德國有一位學者咧George Agricola佢就寫咗一本名垂千古嘅書，叫做《論礦野》就係講開礦嘅。好清楚詳細咧就係講到開礦嘅情況，包括畫埋圖插圖好明顯就睇到啦。嗰陣時嘅礦工咧就係用個尋龍尺嘅。呢一個就係歷史上學術嚟講咧，對於尋龍尺最早最權威嘅其中一個記錄咁咧只不過咧而家寫呢一本書呢位作者啦佢唔係好信尋龍尺呢樣嘢嘅，得唔得㗎咁佢係懷疑嘅，因為咧喺嗰個時代咧啲人用尋龍尺咧就成日同嗰啲魔術巫術煉金術嗰啲啦混為一談，撈埋晒嘅，講下呢啲講下嗰啲
咁咧嗱，嗰啲咧冚唪唥都叫做神秘學啊嘛，神秘學嘅技能嚟嘅。咁啊啲人都係當佢係一種神神怪怪嘅 V 混混嘅嘢嚟嘅，就係咁咯嚇。咁啊然後咧就去到17世紀啦，即係400年前啦。咁咧又發生另外啲嘢咯，就係嗰陣時天主教會咧就留意到咗呢樣嘢啦，有尋龍尺呢樣嘢，好多人用緊啦嚇。咁啊好多嘅神學家咧，特別係 Jesuits 啊耶穌會嗰啲學者啦，嗱喺天主教會裏邊咧嚇咁多個會咧，耶穌會係最多學問嘅，啲人研究得即係最讀得書多所謂。最花時間去研究學問嘅，咁咧佢哋講耶穌會嗰啲人咧嚇，同埋其他嘅神學家咧都話呢支係點喐嘅啫嚇，咁啊唔使講啦，係魔鬼干預嚇，你會招惹到啲魔鬼嘅，咁咧所以咧，因為教會咁睇，因為有啲咁嘅神學觀點咧，咁咧就引起社會好多嘅爭議，同埋大家懷疑啦。呢啲嘢係咪好邪㗎咁啊？嗱，直到今日，你去問下牧師，你嘅牧師，你揾下神父修女問下傳道人，佢哋咧通常咧都好反對，有例外嘅有牧師嚟上我堂一齊玩嚇。不過咧，一般嘅教會咧，都好反對呢啲咁嘅嘢嘅佢哋話咧你點解唔去問我哋嘅創造者，我哋嘅天父搞啲咁嘅嘢？其實佢哋冇諗過啦，呢個係一種工具。你要搭通天地線，你咪搭你上面嗰位咯。其實你上面嗰位同我上面嗰位都係同埋一位嚟嘅啫。你叫佢做上帝啫嘛，你叫佢做天父啫嘛。你叫佢做耶和華之嘛，唔使拗咁咯。好啦，咁又講歷史咯。頭先咧就講到17世紀，而家講到18、19世紀咯喺過去200-300年咧咁咧就係更加多嘅人咧就使用呢個尋龍尺啦，佢去揾礦物啦。去揾水啦，呢一啲咁就係開始咧引起好多科學嘅質疑啦。嗱，嗰陣時係工業革命啦，同埋開始咧有一樣嘢叫做現代嘅地質學開始有啦。咁咧就以前咧喺嗰陣時之前咧，尋龍尺就係要嚟探去揾啲礦物噶嘛，咁到嗰陣時咧，而家講200幾年前咧就係更加普遍應用啦，去揾地下水咁喺鄉村嘅地區咧咁有一個行業咧叫水巫師嘅佢哋咧就係專做一樣嘢㗎，就係教你喺邊個位度打井啊。嗱，如果冇人指示你啦，你又唔知道喺邊個位度掘窿啊嘛。喂，掘一個窿喺一個井啊，喺嗰陣時係好大件事，好麻煩嘅，唔同而家而家你可以揾啲機械人做晒佢咯。嗰陣時唔係咁大件事啦，咁你要揾啲好專業嘅人咧去揾到嗰個位係最精確嘅，咁用尋龍尺啦咁咧。與此同時咧，嗰陣時嘅科學界咧就頂唔順啦，就係喺度懷疑你哋喺度搞啲咁嘅嘢，怪力亂神唔知你搞乜，你又提唔出合理嘅佢哋可以接受嘅理論咯。嗱咁整下咧，有啲科學家咧就接受咗喎。佢就話咧點解呢支嘢會喐啫？呢支嘢點解頭先你睇到啦？點解喐咧？佢哋又叫做 ideomotor phenomenon，就係
意念嘅運動嚇。咁就係因為咧嗱，我而家使用佢啦，我嘅潛意識嚇就係呢度因為我有啲意念，我諗起一啲嘢，就個身體咧就有好輕微嘅肌肉運動，就令到呢啲工具咧就喐啦。其實咧就唔係咩魔鬼，唔係外邊咩神秘嘅力量嚇，只不過咧就係我哋因為裏邊有啲能量喺度搞起咗，咁啊透過啲肌肉就係駁咗落嚟呢度咁咯嚇。咁啊呢一個咧都幾難信服嘅。我而家冇掂到，我而家係揸住佢啫嚇。我隻手嗰啲肌肉點樣樣將啲信息去傳落去兩支嘢嗰度咧，關唔關我嘅手事嘅咧？嗱，好明顯咧就係咧，好多人都問嘅，唔掂嘅得唔得？凍喺度嗱，我揾個座喺佢啦，係唔得嘅，係唔得嘅。或者有時得，都係撞彩，但係咧你揸住佢咧，個效果就係 OK 啦嚇。咁啊係啲肌肉嘅運作嘅問題。雖然啲肌肉係冇操控到佢咁咯，而家呢啲微妙嘅嘢咧，你哋上堂慢慢我哋一齊研究下。咁咧後來咧喺200幾300年前咧，就有人咧就係開始做第一次嘅比較大規模嘅科學測試。你知啦，佢哋嗰陣時嗰啲科學咧就要求咁樣去攞數據噶嘛嚇。What is quantifiable is not science， 一定要量化嘅。咁好佢哋嘅方法就係你咪去測試咯。你話呢支嘢咁靈，你咪做俾人睇咯嚇。係唔係可以 repeatable？ 係咪可以重複嘅咧？即係喺美國做同埋喺德國做係咪一樣嘅咧？你做同佢做係咪一樣嘅咧？效果咁啲科學咧嗰陣時嘅嗰套科學咧就要求即係不斷咁測試嘅。結果佢哋嘅結論就係話咧，冚唪唥都係假嘅，根本就冇效。你哋喺度亂搞亂噏咁唔出奇㗎啦嚇。佢哋用佢哋嘅 methodology 方法論，佢哋用佢哋嘅工具去測試量度嗰啲咧，係測唔到咩嘢。咁測唔到咩嘢可能係佢哋工具嘅問題，可能係根本佢哋嘅方法論嘅問題。佢哋嗰啲思想係影響咗嗰個實驗嘅。實驗係一定容易俾人哋嘅意念去干預嘅。平時我上堂都係啦咁好啦。咁去到100年前啦，過去100幾十年咧就啲人咧越用越多咯喎。咁咧譬如咧50幾年前咧大家可能唔記得啦，嗰陣時你未出世啦，就打越南嘅戰爭咁竟然咧就係啲人咧估唔到就開始用翻尋龍尺喎就係咩咧？據報告咧美軍就用學嗰啲越南人咧就用越南探測器就係去揾越共即係嗰陣時佢哋打越共即係越南嘅共產黨嘅嗰啲人佢哋有地下隧道，佢哋又有武器庫、火藥庫嗰啲咧咁咧佢哋就係根據報道咧，就係用呢啲咁嘅嘢 L 型嘅兩支金屬棒咧就係去測，就係咁咯。據說嗰陣時係用咗嘅，係邊個教佢哋嘅咧？唔知但係喺越南嗰陣時咧，而家講50幾年前咧係用咗嘅，只不過咁你有你用有一啲即係國家啦，有啲團體啦，尤其是有一啲嘅組織咧，譬如國際紅十字會啦就係佢
佢嘅報告就話啦，有啲地方佢係打仗啦、衝突啊嘛嚇，就有人咧就簡簡單單用呢一啲咁樣嘅尋龍尺咧，就話可以揾到地雷。咁咧，根據佢嘅報告就話咧，呢啲咁嘅方法極度不科學，好危險嚇。咁啊，人道主義組織咧就係非常之反對，強烈譴責，就話咧根本就完全冇效，咁啊會令到使用嘅人同埋嗰啲軍隊咧嚴重傷亡。咁啊，總之咧就係全盤否定嚇呢啲尋龍尺嚇。咁啊，到咗而家我哋呢一代啦，到咗今日咧，仍然啊有好多人係用緊尋龍尺嚟做嘢嘅，去揾嘢啦，同埋好多風水嘅用途啦嚇。而家你點講？去揾到嘅呢一啲咧，有人買咧，主要都係嗰啲風水師用嘅，要嚟教佢嘅徒弟使用嘅，係嘛？又仲係咧，就要嚟去揾唔見咗嘅嘢咯嚇。咁所以咧呢一個大家都覺得民族傳統有啲咁嘅嘢，又話佢係偽科學，即係假嘅。又話呢啲係神秘學，總之咧就係拉拉扯扯、撈埋咁樣啦嚇。莫衷一是，個個都有唔同嘅諗法，你決定啦。只不過咧講咗咁多咧，我想清楚表達俾你聽，我自己咧係發覺呢個係非常之好用嘅。自從呢幾年啊，我用咗之後咧係幫到好多人。係打破咗佢哋對能量嘅懷疑啊！令佢哋唔再懷疑，因為太容易測到啦，太簡單啦，有眼睇你着件黑色嘅衫，同埋着件白色嘅衫就唔同啦。我而家試下試俾你睇下。我而家想像咧有一個人着黑色嘅衫、黑色嘅褲。黑色嘅褲、黑色嘅衫，我而家想像睇唔睇？佢而家即刻接埋啦。我想像有一個人咧佢係着白色嘅衫，一件白色嘅袍，殘眼嘅，睇唔睇？即刻就係好正向啦。咪就係咁咯。上學都話，你有冇見過有耶穌像係褸白袍嘅咧？有啦。有冇見過耶穌像褸黑袍嘅咧？冇喎。有冇見過佛像係褸黑袍嘅咧？冇喎。咁啊冇死錯人咯，一定有原因嘅。再講下，你睇下就知噶啦。最好而家有互動啦。如果我有個譬如我見到石師喺度，石師你睇緊，你可唔可以幫手做嘢？你打個字話 OK 啊。咁然後咧，我就請阿石師去做啊。石師你可唔可以回應下打話 OK， 或者寫個字喺度啊？或者有邊位係而家係想加入嘅？你喺度寫兩個字啊，留言嗰度啊。咁我哋一齊玩。咁我做咗俾你睇啦。你就明㗎啦。有冇？石師 OK。石師啊，我而家想你你係咪坐喺度咧，或者企喺度都得嚇？石師，你而家慢慢翹埋隻手啊！你翹埋隻手，哦，睇唔睇啊？石師，你而家舉高兩隻手，打開一個大字形咁樣啊！我高頭打開隻手，哇！睇唔睇啊？阿 Janice 就喺度就係咁啦。你可能咧頭先唔係石師嘅嘢，係我嘅意念都有嘅喎，唔知嚇。我盡量唔干擾咯。就係咁。你睇到啦意思就係咁樣用嘅。仲有好多嘢啦，唔講啦嚇。咁總之咧啲人就話佢唔科學嚇，其實就係
用最 explicit 啊，最睇得到嘅明顯嘅有根有據嘅方法俾你睇到啊嘛嚇。我話你翹埋隻手咧，能量就好差。咁阿石師而家話好神奇啊！你翹埋隻手能量好差，你唔信啊嘛？咁而家咪測俾你睇咯。上堂成日都係咁樣噶啦。明明佢着件黑衫嚟嚇，我叫隔離邊個借件白色嘅褸住，睇呢個大家睇唔到嘅黑色啦。咁佢當堂嘅能量呢個咧就由負變咗正啦，咪就係咁咯嚇。好，咁不如咧趁呢個機會咧，又同你講下啲操作嘅禁忌啊。嗱，呢一個先係我上堂，我覺得其中最重要嘅點講嘅價值咯，即係話你嚟學啦，你嚟玩啦，你嚟自己體驗過啦呢啲嘢啦嚇，呢個好重要唔係點解嚟上堂啫嚇？咁而家我同你搖佢，我都教到你㗎，唔係嘅能量嘅嘢咧嚇。你如果喺上堂嘅時候，我哋嗰個場域個地方咧係佈個局㗎嘛嚇，即係喺度調教過晒嘅，等你可以好安心，好最快可以學到嘢、體驗到嘢，係咁樣㗎嘛嚇。即係所以嗱能量咧係生命影響生命，成班人喺度一齊嘅時候咧聚埋咧嚇。當然用 Zoom 都得嘅嚇，但係就差好遠咯，有好多嘅干擾嚇。咁因為你喺你屋企，佢就喺街，即係咁啦。如果大家聚埋同一間房，嗰間房又係經過能量嘅佈置嘅，咁效果就好唔同啊！好多人嚟過綠野林都知道㗎啦嚇，我諗石師嚟過啦嚇，咁你就知道係嘅咧。喺第二度做唔到啦，綠野林咪做到嘅嚇。喺第二度要做20分鐘嘅咧，喺綠野林咧20秒就做到㗎啦。就係咁嚇。咁唔係死錯人嘅咧，係有道理嘅。好咁我哋上堂咧上呢一類咁嘅堂咧，我最收尾都係要解釋一啲好重要嘅嘢，即係譬如佢哋問個個都會問㗎嚇，係咪真㗎？你話乜上邊都會話俾你聽。咁你而家問下佢，下一次六合彩邊6個號碼？咁我答案就係喂，真係問到喎，有可能問到喎只不過咧，你要承擔好嚴重嘅後果喎。你如果問佢咧你而家問靈擺又好，你用歐雲測試又好，你用呢一啲咧你問一啲你唔應該問嘅問題咧，一係佢就唔喐，佢唔睬你，冇反應；一係佢就係俾個錯嘅你。一係咧，佢俾個啱嘅你，累下你，等你雞毛鴨血。你生命要經歷咁嘅嘢，你竟然去問啲咁嘅問題，咁邊啲問題問得啊？邊啲唔問得啊？咁咪要上堂慢慢解俾你聽咯。嗱，而家好快咁樣咧，講幾樣俾你聽就係專家教落嘅就係你要有誠意去問啦，唔好玩玩下啦。其實我係鼓勵你玩玩下㗎，你初嘅時候咧，攞嚟玩下先啦。不過你真係要用嘅時候咧，就要好有誠意，你要信佢咯，你要係好尊重佢，你要好感恩佢喺度幫你嘅咁就係你要問一啲你可以知道，你應該知道嘅嘢上堂我成日都講啦，我成日都講周潤發尋晚同邊個過夜唔關你事，但係你老公尋晚同邊個過夜關你事，就係咁咯。除非你係狗仔隊，你嘅專業係狗仔隊咧明星同邊個過夜啦，係關你事嘅，係你嘅職業責任嘅一部分嚟噶嘛，咪就係咁咯
就呢個唔係要嚟鬥氣嘅，呢個唔係要嚟害人嘅嚇。你飲醉酒啊嗰啲咧嚇，你係精神狀態好差嘅，即係好嬲啊，唔夠瞓啊，就唔好咩啦，唔好用佢嚟去炒股，唔好用佢嚟到去頭先我講六合彩啦，唔好用佢嚟賭錢嗱，你唔使問啦，你拎去澳門賭場咧嚇，佢實唔俾你帶入去噶啦嚇，唔可以拎佢嚟害人咁咯嚇。咁如果唔係咧，我喺堂上嘅詳細慢慢講俾你聽咯，會發生咩事啊？我有好多好多嘅古仔嚇，你上堂咧就要嚟聽下古仔。呢個先至好玩，同埋咧就係互動大家喺度要試呢樣，特別係對於健康即係你想唔想知道你身體邊度有腫瘤？嗰啲癌症係屬於邊一類，有幾嚴重？好多嘢你唔知嘅，仲未驗出嚟噶嘛嗰啲咯。好多人嚟到有林咧，長哥都叫佢試。你揾一個病做，即係邊度身體你認為有幾唔妥嘅，等佢測試。咁好多嘢咧，好神奇嘅發生。一學就識㗎啦，使用呢一啲咁咯。所以我覺得咧，我自己都好有滿足感啊！教呢一班我啲基督徒嘅朋友啦，同我對我好好啦，猛咁話唔好嘅長哥呢啲嘢咧，嗨埋啲魔鬼咩嗰啲咯。啲惡魔demon 有乜咩我好多謝佢嘅關心，但係心誠則靈。我呢一啲嘢係幫助人哋，不論係靈擺，不論係呢一個啦係幫助人哋生活得更好嘅。咩叫更好？更加健康，更加有功德，更加生命圓滿。咁你嘅天父都會祝福嘅。如果係咁嘅話，所以都係你嘅心嘅誠意有幾多咁咯。好啦，有排都講唔晒今日咧只係講咗4代嘅第一代啫。咁有緣咧我哋一齊有分享其他嗰幾代好嘛？咁而家咧一齊咧就感恩下先我哋一齊做感恩啦。我哋感恩咧，宇宙之間咧係有呢個天道，係有一啲宇宙嘅規律，我哋可以去運用頭先我講嗰個 GPS 呢啲咁嘅原理我哋掌握到咧，就可以生活得更加有信心，更加可以得到好多嘅便利方便啦。同埋可以，最緊要係幫到人哋。我哋好感恩有頌缽啦，有靈擺啦，有尋龍尺啦，呢啲咁多嘅樂器法器去輔助我哋，有感恩咁多人去教我哋，長期使用嚟到我哋幫大家可以搭通天地線，由上邊攞到我哋需要嘅智慧，我哋需要嘅知識，各式各樣嘅啱我哋有用嘅資訊。我哋最後要感恩我哋自己嘅身體啦，我哋嘅意識啦，叫做靈魂咩都好啦選擇咗同我哋一齊共度呢段生命嘅旅程，嚟到呢個凡間
瀟灑走一回，我哋演出自己最佳嘅版本，我哋追隨我哋嘅靈魂使命，日日享受到，即使好多艱難，即使無數咁多考驗，我哋都可以享受到生命嘅祝福。宇宙俾好多祝福我哋，只有一個原因，因為咧世界好唔掂，需要我哋將呢啲祝福傳到去四面八方。多謝大家呢個緣分一期一會，唔知幾時我哋會再有機會溝通，唔知幾時我哋會相見，唔緊要，珍惜而家呢一刻，我哋有嘅只係呢一刻。拜拜。